各位，今次係介紹篇係由權興工藝古董家私篇。咁題目咧就係如何能夠將一張古董家私咧由維修啊，即係重新再裝嵌過佢啊，同埋磨去啲舊跡啊，到重新上釉嘅步驟點樣做法，係由權興工藝嘅經驗拳師話俾你聽。好啦，咁呢度咧係話俾大家聽，如果有花梨、酸枝家私需要重新修理、打磨翻新，可以用呢個電話聯絡我。嗰個 WhatsApp 電話係90925645陳先生。嗱，咁我哋而家進入呢個講解嘅步驟。咁我哋見到圖中呢度咧有一張家私，姑且而家你哋係未必知道佢係咩嚟，但係後圖中我哋睇到咧，你見到好多沙珠嗬，中間呢個咧係已經係將佢啲舊跡除咗㗎啦。好啦，咁呢個下一段咧就比較詳盡啲去點樣介紹呢啲所有古董家私咧係點樣做維修嘅，同埋翻新嘅。嗱，咁而家我哋呢個示範咧係一個花梨木製3座位嘅梳化，咁佢嘅長度係72寸，深度28寸，高度34寸。如果係佢係一個酸枝款嘅咧，咁我哋統稱呢種冇花嘅長嘅梳化椅咧，即係我哋份人坐喺呢度俾3座位，而家3座位咁樣咧，咁我哋統稱一個比較行上嘅名叫做鋼廠。咁好啦，咁凡係修理古董家私咧，咁其實咧佢因為咧係好耐，即係話可能100幾廿年啦。呢個咧其實咧講翻多少少遠少少嘅嘢咧，咁多年前喺大陸落嚟嗰啲咧，點解酸枝花梨咧佢由以前有用到而家，甚至乎未到就算而家唔係2026年時代咧，甚至70、80年代，佢哋由大陸嚟到香港，其實佢哋咧基本上咧喺原來嘅地方，喺大陸嘅地方裏邊咧，因為你通常都係大陸過嚟嘅，佢係跟住主人成家遷徙過香港嘅時間帶埋落嚟，大部分咧係咁。咁點解會講呢啲少少題外話咧？就係話佢啲舊家私咧，經過咁耐日子咧，嗰啲榫口啊，或者跟住你入搬啊，拎來拎去啊，咁同埋佢有啲其中一啲膠啊，完全做個膠料法咧，就已經有少少老化咗咧，咁就有少少嘅鬆鬱毛啊，所謂呢度，即係話少少榫口離開咗。有經驗，如果你有見過有啲舊家私嘅，大部分咧，我哋叫佢以前咧冇釘噶嘛。有冇咁重嗰現代咁個膠水啊嘛？大多之前咧，中國工藝裏邊舊嘅，就算如果大啲建築物咧，都係離唔開咧，你用入榫嘅。咁嗰啲頭先我哋講啦，入榫佢經過老化咗之後咧，或者搬動移動個刀咧，咁就會鬆。咁啊，當呢啲鬆動咗個家私咧，我哋重新再裝嵌翻佢，譬如有斷啊、爛啊，換咗佢啦。咁好啦。咁除咗換爛之後咧，重新我哋將啲新嘅膠水咧放落去。嗱，以前嘅時間各位以前咧喺80年代嘅時間咧，通常唔係話好似而家出邊買到 AA 膠水啊。咁我哋嘅一包包嗰啲粉買翻嚟，其實我哋叫膠粉，其實係嗰種物料嚟嘅，係有黏性、黐性，好似簡單啲佢做好整開出嚟個漿糊咁樣嘅。咁就會灌入呢啲咁樣嘅水口裏邊，等佢重新再穩陣一啲，就唔希望又唔會再，起碼襟用啲啦落去嚇。咁好啦，做好之後呢度都講咗啦，咁啊仲要因為個舊啊嘛有啲舊跡喺度，所以我要清除咗啲舊油。咁舊油用咩？睇頭中咧係用砂紙啊，
鏟咗佢啊，或者散咗佢呢啲舊嗰啲頭中，你會見到㗎啦。因為如果夾硬又有落去咧，咁咧佢係唔相食嘅。嗱，咁未講到呢個情況之後咧，又俾少少嘅以前啲人嘅經驗話俾你哋聽嚇。咁以前打磨啲油咧，啲油漆冇而家呢啲咁樣嘅，咁有一種叫山漆，咁係要古老舊人士一批人咧咁先識㗎。你哋聽咗算啦。咁嗰啲山漆裏邊咧，咁咧就算以前嘅佛像啊、像像，因為咧佢加咧就一路咁層一層，加上咧咁令佢個表面上咧就比較光滑靚好多嘅，即係等而家油漆，以前冇油漆冇咁先進啊嘛，咁全靠種叫山漆咁。其實山漆咩咧？係一種樹膠嚟嘅，簡單啲嚇。咁我哋唔好講咁遠啦，翻嚟呢度啦。咁佢咧就我哋會將舊漬除咗啦，頭先講啦，咁就係仲等佢個舊漬。點解一定要清個舊嗰啲咧？咁如果你啲舊嘅油漬嗰啲山漆或油漬唔油咧，等而家啲新啲油咧，有嗰陣時佢會隔住咧，你就新油落去加落去嘅話咧，佢係唔相食，會油唔到嘅。咁所以一定要將砂紙咧省咗佢個舊嘅漬，先至可以再重新上油嘅。好啦，咁經過不停咁由啲油落嗱，頭先我哋講過啦，啲油咧即係唔可以每一隻加油，即打油落去咧，就唔可以而家咁樣好似嗰啲普遍而家用嗰啲叫做大漆快工油啊，或者係加嗰啲咁樣嘅實到漆啊，唔係等於呢啲咁樣咁厚度、咁重質油落去嘅。咁我哋特專用一種物料咧，係專門係貨俾呢啲中國家私、古董家私去用，所以好多時大家見到基本上佢係現翻原來嘅紋路，咁但係其中經過要咁亮滑嘅時間咧，佢係經過而家我哋圖中所嘅好多層次，咁不停咁做。咁頭先講過，因為你不停去散個舊油，其實好多時怎散佢都未必能夠清到底，因為佢融入咗好多，佢俾一層舊漬係好難實，所以經過不停咁幾時散嘅。好啦，咁當其實而家你見到大家呢個嘅話咧，其實咧去到呢個咁樣已經開始少少現到個光澤嘅話咧，其實我哋已經去落咗好多浸冇得塵啦，即係經過又散又油又散又油啦，就好多塵。咁又冇統一佢究竟係幾多層次或者10層、20層，佢好似而家圖中咁樣。其實我哋唔好用呢個衡量，係因為要睇下頭先提過啦。因為咁耐日子，佢風乾咗殼之後咧，攞咗之後咧，佢就你睇嗰啲舊家私都係啦，見到原底木嘅紋路裏邊咧，咁我哋要遮晒呢啲木眼，我哋嘅木眼啊、木紋咧，要有一少少油光度，又唔可以太重，一次過油落去嘅話咧，佢個層次咧、層數啊係冇統一嘅，係但係唯有油到佢起靚面為止嘅。咁呢度又接續有個講啦，到而家呢個就比前面個咧，然後其實咧就已經係多咗幾浸嘅咯喎。咁你可以見到咧，佢個已經開始少少木紋已經遮晒，同埋咧係開始見滑嘅光滑個光度出現啦。好啦，咁由於啲舊物咧長年喺出邊，頭先我哋講過啦。所以咧，同埋咧，佢本身佢係舊酸枝家私同埋花梨家私，點解佢哋會顏色上點解咁多人買咧？由於佢哋係啲實木而做嘅，咁木經過加重色物遮晒佢嘅，我哋叫原紋路。咁所以有時你會見到啲舊家私睇落去點解好似係唔同色咧？其實係佢本身木紋或者佢原來嘅物件嚟嘅，咁但係另一個啊就係話，由於呢啲有機會佢經過曬過，令到有啲本身嘅木質變黑變黃，所以佢同一件家私其實點解油出嚟會有深淺唔一樣咧？就因為某部分佢已經係
其實經過好耐係經過曬啊，咁咧就令佢個木質咧其實已經係原木質嘅深度啊，木裏邊嘅深度咧已經係變咗色或者啞咗色，或者係即係將佢原來嘅色素咧都已經曬白咗啦，就會出現而家咁嘅情況。好啦，咁再經過我哋而家頭先講過幾次啦，就係話將佢一路游啊，一路游啦，咁希望咧將佢現翻原來本身嘅木紋啦。嗱，咁我呢啲都講過啦，呢個古老嘅行業啊，而家新一代難以承受呢種辛苦工作，原因係咩咧？你不停油磨殺黑呢幾個步驟不停咁做，幾時先起到貨咧？佢哋咧新一代咧，佢哋冇咁嘅心情係用咁耐時間去做一件傢俬，令到佢油唔亮唔光唔滑，一路做落去，做到嗱呢個咧係我哋呢喺我老實講喺我呢代裏邊咧，我啲細佬妹都唔做啊，咁我已經係其實簡單啲嚟講，簡單嚟揾到食。好難有一件嘢有咁嘅時間，佢先做咗呢個效果，咁你好難揾人去入呢個行。嗱，我哋講翻轉頭嚟翻呢件傢俬裏邊咧，頭先會講過啦。嗱偏差嘅原因，其實我哋頭先都講過啦，我哋亦都講過啦。頭先偏差原因同埋我哋要做有做色咧，係冇可能做到啦，就配合唔到噶啦。咁啊，好啦。呢個再翻轉頭啦，又翻嚟呢度啦。咁呢個又平又滑又光又亮咧，即係話而家係正式接近咧，開始啦。呢個叫做去到呢個位咧，只不過開始接近嘅喎。咁即係可以接近咩咧？就係話佢對光面即係完成個光度嘅步驟啦。咁呢個亦係我呢度寫住啦，亦係好小心，你容易出事嘅係嗰個走色唔入油唔上油同上邊。原來個底油咧係唔夾，佢會反底，我哋叫做咁好啦。呢件去到呢個畫咧，就已經係完成咯。所以但係你會留意頭先我哋講過，如果要細心真係好啦，你會見到中間同話嘅，呢個就唔係代表啲師傅唔去令佢完全統一色。咁如果但係因為喺古老酸枝花梨甚至黃花梨紫檀舊木嗰裏邊咧，其實係唔可能全個都係一個色嘅，一件唔可能一個色，同埋咧去到或者組合一套咁啊，更加唔可能全一個色。咁我哋點分佢咧？就只不過我哋要教經驗，佢係同一個時間或者同一組合出嚟嘅，呢個全憑係我哋啲老師傅或者做行業裏邊咧，佢哋先至知道佢係是否一個原來嘅組合嚟嘅。另一方面，我哋係經過呢啲做得耐嘅人咧，先知道究竟佢有冇頭先講過，因為耐咗之後咧，佢會有換過或者係喺邊個位置修理過。我哋係靠我哋啲經驗嘅人去睇嘅，或者你哋想要學嘅時間，你都要經過睇過好多唔同，咁你先至可以知道嘅。咁呢個咧就係另一種啦。而家好少見㗎啦，我哋嘅文武學嘅傢俬係鑲喺啲傢俬裏邊。呢個咧就通常咧喺我細路仔嘅時間講緊係50-60年代咁比較都係有時酸枝都有啲，咁通常係上海北方嘅人嗰時睇倒翻轉嗰時講咧，係民初喺大陸嗰時嘅興起呢啲貝殼嚟其實係喺貝殼而做出嚟嘅，比較靚。如果嗰陣時間少做過，唔可能而家呢啲啦。咁但係後來到70-80年代咧，呢個咁樣嘅相來嘅咧，就多數喺邊咧？喺花梨裏邊就多啦。因為喺嗰個時間咧，酸枝傢俬已經好少啦。好啦，最後我哋介紹咗長柄耳柄嗰啲啦。咁各位都係講嗰句啦，
咁如果大家有機會係去睇呢啲嘢、買呢啲嘢嘅話咧，咁希望咧大家需要幫手嘅，或者有啲你屋企有用，以前有用嘅，而家想維修嘅，唔緊要嘅，你都可以用呢個電話俾我。嗱，咁呢個我另一個電話嚟，咁到上邊好似唔係一樣，咁呢個其實都得嘅，918-57209。咁最好或者你用翻咁咧90925645嗰個用 WhatsApp 去聯絡。咁都係講啦，而家就興有咩？我都有個新嘅俾人哋一班後生仔去到幫我重新整理嘅，就係 YouTube 個頻道。咁你大家都可以用德福堂喺 YouTube 嗰度揾，中文就係德福堂，就係而家我眼見咗呢個名啦，上邊啦。如果英文咧，你就係中間呢個網站嗰個德福堂嗰個名啦。好啦，今日我哋介紹到呢度，唔該晒大家。